食素18年，一日3餐食乜嘢？晏晝要去羅湖影嘢，順便搵啲嘢食先。早餐揀咗呢間，佢哋早午餐同 pancake 出名靚，一個人去玩唔帶腳架點影相就係咁啦。草莓份量多，鬆餅有牛油味，算係咁啦。之後買咗杯豆腐花咖啡，決定行去食素食餐廳。成街都係電單車，佢哋隧道都照入，好神奇。羅湖區其實比較少素食餐廳，呢間要收茶錢、紙巾錢同服務費。嗌咗3樣嘢食，份量好大碟，味道就正正常常啦。呢粒係糖水爆珠，成功清碟食晒所有嘢。Family Mart 啲產品幾得意，行超市係必須，呢家第一次行，佢啲產品都幾有趣，買咗幾樣嘢，都係選擇行去下一個目的地。見到呢間小紅聯名好似好得意，然後發現嗰個係杏仁奶咖啡，所以試下。不過我唔明點解杏仁奶要加咁多嘢，俾個成分表你望下。今日嘅重點項目其實係頭療貪店，頭療其實即係深層洗頭同埋按摩，好舒服。仲有專人幫我吹返個頭，服務幾好喎。好肚餓，搵到間飯團店，以為唔啱食，望真先發現原來係蔬食餐廳，即刻買咗佢哋個芝士飯團拉絲招牌試下。深圳嘅 taste 可以攞買，燕麥奶雪條8蚊人仔一條。個茶唔知點解要加代糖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